相信唔少人都中意食雞蛋料理，貪佢方便又易整。今日就等我教大家用一個簡單嘅方法，喺屋企都可以輕鬆整到流心芝士蛋餃。即刻睇下咩材料啦！再簡單啲嘅話咧，就可以準備一個圓形嘅鐵模，然之後直接放落平底鍋上面，再將啲蛋液倒入去，咁樣就可以整到好靚嘅圓形噶啦。呢個簡易版嘅蛋餃咧就完成咗啦，等我幫大家試下咩味啦。蛋餃入邊嘅材料好豐富，而且芝士味咧亦都好濃郁。除了可以吃到流心的效果之外，熱辣辣吃的時候還可以做到拉絲的效果，喜歡吃芝士的朋友就可以試試啦。 Youfood